介紹下自己，我叫阿明。簡單啲講呢個維修嗰個費用先啦。其實就首先我哋請嗰個一個叫做咩執人師，佢要評估個收費，要收2萬幾萬，2.4萬。跟住咧，我哋就要水電錶咯喎，電錶4個單位，就要每個單位每全部拆晒佢，重新裝過，就每副就要收，攞到個電錶咧就要4個單位10萬。加加埋埋，如果總數簡單啲講啦，就唔好講咁長，都要成20幾萬嘅。嗰個費用其實對於我哋嚟講咧，退休人士收嗰每副租金即係3200蚊咁重，我壓力好大。第二咧，又講到申請嗰個水錶嘅問題。咁我哋咧申請水錶，其實我個大廈本身有個業主係申請咗嘅，係批咗嘅，4個分錶水錶嚟嘅，係機械錶。跟住我申請咯喎，申請就好順利，嗰個幫我搞咗，佢有水務署又寄咗水費單俾水務署又寄咗水費單俾我，即係佢按金收費，即係話同意我哋安裝嗰4個獨立水錶。問題佢就叫我哋即係而家繁忙，等多個2月咧，都稍後要先至輪到我哋，咁啊 OK 啦，我哋等。但係原來等到個幾月之後，佢嗰個政策就改咗啦，話我哋咧就要唔可以再裝呢個機械錶，要電子錶。又跟住咧一個師傅簽名唔得，要2個師傅，即係要一個大棚，一個中棚，咁就變成我個費用又要幾多啦？係咪？又要加多7000。佢就話我哋個衡水咧就唔合規格。就要我哋咧就要裝又要裝多個電子錶，係沖廁4個廁所嘅，咁啊變成嗰個費用又要掹喉咯喎，要駁喉駁繩，又要咁你嗰度又要用我，如果要整咧就要1萬幾蚊，整總數由我以算2萬蚊去安到個獨立錶。最後而家我計完數要5萬蚊，呢個問題就我覺得失咗預算咯。一個裝修師傅去改善某個工程，去到啲劏房度改善，啲租客咧其實佢都好辛苦，要一個窿，成間屋嗰個房又唔係大白又唔斜，咁啊成間屋灰渣塵滾滾，翻嚟佢都好辛苦，又要清潔。可唔可以唔好整住啊？我寧願接咗到時先算啦。嗰個咁啊，呢啲係租客嘅嗰個切身嘅環境問題啦。我嘅睇法真係一樣，個成本太貴。你係話幾個月回本係根本就冇可能啦。你收3000蚊一個劏房，咁我計我條數，如果20幾萬去改變個工程。但係未必搞得掂咯，因為通常佢打個價俾你個師傅，實際上逢佢維修嘅嘢咧，你都要加2計咯。我有一個補充嘅，因為呢個劏房間鋪房，你譬如話用即係話咧，如果用咗50萬去維修，其實佢即係去改變佢，其實我哋嗰個簽個都係5年俾你嘅。5年你用咗50幾萬，你因為唔係長期嘛，攞呢個間鋪房入題，到時又政策又改，又話唔止80尺，唔止或者要100尺啊嘛，哇！等於好似我裝水錶一樣道理啊，越踩越深，真係搞唔掂。